上一年嘅7月咧，我哋就去咗非洲，喺盧旺達嗰度咧，就係用一啲腳踩嘅衣車，整住個線碌嗰碌棍啊，冇咗㗎，我哋就車唔到嘢啦，冇熨斗。因為冇電啊嘛，有啲同學就攞住問我點算咧？我話你睇下人哋點整嘅。其實盧旺達呢個 trip 就真係學到好多嘢咯，好有嗰個沉浸式嘅感覺。我係林之顯教授啦，咁喺香港理工大學視裝及紡織學院咧就已經任教咗10幾年嘅啦。咁我而家係副教授，咁啊任教時裝設計嘅學生同埋朋友都要叫阿 Jean 嘅。平時 professor 啲咪好惡㗎？都唔係嘅，唔惡嘅，我哋好 friend 嘅。形容下佢，佢係一個好 nice 嘅人咯。完全唔惡，唔鬧人嘅，唔鬧咯。咁啊，我記得讀中學嗰陣時啦，人人都着住同一套校服。咁尤其是着同一套校服咧，你就會見得到每個人嘅身材比例咧都非常之唔一樣。嗰陣時啲同學咧就笑我啦，話你咁平面咧着衫唔好睇。我反而覺得佢咁立體咧着衫先唔好睇，因為睇下套校服幾緊咁樣。除咗着校服之外，我都幾留意啲人嘅身材比例，佢着咩衫佢會有唔同嘅形象，再加上咧着衫係講緊一個自己嘅故事，咁所以我好中意衫呢樣嘢咯。我記得我差唔多畢業嘅時候咧，我第一份工咧就係去做實習嘅，咁佢就接咗外國嗰啲美國 size 啊。我想像唔到一個人原來佢有42寸腰嘅時候，着嗰條牛仔褲咧，好似成塊地氈咁大啦。原來我所學嘅嗰啲嘢咧，喺大學生涯裏邊咧，真係實際用出嚟咧，係同我想像爭咁遠嘅。設計真係唔係畫嘢咁簡單，其實我就要諗一諗啊，點樣可以令到真係16 size 嘅女人都係着得靚咧，佢哋着得有自信咧。呢度咧就係我以前讀書嘅地方啦，我以前就喺度上堂嘅。後尾我教書嘅時候，第一堂又係喺呢度上嘅，由車去最後尾去到去燙，跟住去到去後整。我哋呢個成個好似生產線咁樣，有個迷你嘅工廠喺晒度㗎啦，嗰啲嘢。近年啦，可能大家嘅誘惑都多咗好多，包括佢哋可以撳手機啦，跟住佢哋可能生活習慣又夜瞓啦，佢哋有 part time 啦。我發現講頭嗰5分鐘，啲學生開始咁樣啦，斜，一路有啲乜嘢方法可以令到個教學係更加有成效咧？個 program 其實幾特別嘅，就係 PolyU 獨有，要叫服務學習。上一年嘅7月咧，我哋就去咗非洲，喺盧旺達嗰度咧，用一啲腳踩嘅衣車，整住個線碌嗰碌棍啊，冇咗㗎。咁我哋就車唔到嘢啦。跟住我話吓，但係你見到當地嘅學生咧，職業訓練局嗰啲同學仔咧，點解佢哋車到嘅？佢哋唔知擺咗碌線喺台嗰度翹咗一下，跟住咧就可以用到㗎啦，冇熨斗，因為冇電啊嘛。有啲同學就攞住問我點算咧？我話你睇下人哋點整嘅。哦，原來係喺個台邊嗰度刮咁就係㗎啦咁樣。咁跟住佢哋就即刻咧。就真係諗到好多方法啦。其實香港嘅年輕人，我哋大學生唔係我哋一般人想像中咁被動啊、咁懶散啊，只不過佢冇機會去將呢樣嘢去發揮到出嚟。其實盧旺達呢個 trip 好有嗰個沉浸式嘅感覺，因為你冇手機冇網絡，全心咁樣去投入喺呢個整衫嘅環節啦，所以其實係好開心嘅。而家呢個行頭咧，的確係冇以前咁多工種咁穩定，去俾我哋去同學去選擇。同學其實而家出到嚟咧，佢哋有好多自己嘅辦法，包括佢哋可以建立自己嘅品牌。而嗰個品牌咧，其實係一個網店，或者佢哋初頭係入一啲貨翻嚟，跟住再加少少自己嘅原廠設計嘅。佢哋可以係 freelance designer 啦，又可以網上面係一個嘅 KOL 啦，咁亦都係可以幫人哋可能係做下 styling 啊、part time job 啊咁樣，冇一個特定嘅工種去 set 死佢哋啦。咁即係話其實佢哋係可以身兼多職嘅。咁我覺得呢啲係一啲新嘅一啲路向，唔係再係我哋以前咁真係坐喺 office 嗰度，但係唔代表佢哋呢一啲新嘅工種係唔會成功咯。
香港特區政府就揾咗我哋嘅校董會主席林大輝先生，咁佢同我講話，想邀請我哋用時裝呢個媒介去講一個説好香港故事。呢個我哋咧就係10月1號。當時候咧，我哋幫7位女局長啦，同埋特首夫人啦，佢哋設計嘅嗰個系列啦，係新中式服裝。你會見到李太呢個咧，佢嗰個線條咧係比較乾淨利落啲嘅。我哋個袖咧特登又係做短少少嘅，等佢咧望上去咧精神啲啦，加個細細嘅襟花落去啦。咁當時去10月1號咧，佢就係咁樣去即係出席嗰個場合嘅。咁呢個係好好嘅一個學習嘅體驗，就係我帶住班學生去，真係有個顧客實際一班女高官喺度，佢同你講話，其實我中意咩顏色啊，我覺得我着咩顏色好睇啊，同學即時就要反應過嚟啦。咁同學俾我睇得到佢哋參與喺個過程途中，其實佢哋自己都得到好多嘅。因為除咗特首帶之外，其他嘅官員都會帶。咁大家一齊帶同一條呔嘅時候，我可唔可以令到成個特區政府嘅班底係有一個煥然一新嘅感覺？而且佢哋行出嚟嘅時候，佢哋真係會覺得呢一樣嘢係好自豪地去講出嚟，話係香港嘅原創設計咁樣咯。